即係話我而家要滯留喺阿姆斯特丹15個鐘。點解呢件事會發生喺我身上？都值得拍片俾大家睇嘅。5點29分啦，已經過埋佢個 departure 嘅時間啦。Welcome to 煲仔 Channel。今日係2月15號，係我由 Newcastle 飛返香港嘅日子啊！咁我揀呢一日飛返香港嘅原因係因為2月17號呢就係農曆新年，我想返香港過新年啦。咁但係呢，好遺憾咁，因為班機嘅 delay 呢，我就返唔切香港啦。我本身搭嘅呢係呢一架 KL 去阿姆斯特丹 Gatineau， 因為佢 delay 咗啊。本身呢係5點7飛嘅，但係而家呢要7點半先至到啦。咁事緣呢，就係我由 Newcastle 飛到香港呢，我係要喺阿姆斯特丹轉機嘅。咁我轉機嘅中間呢，其實呢係大概得1個鐘嘅時間喺阿姆斯特丹機場嘅啫。但係我而家由 Newcastle 飛去阿姆斯特丹呢班機呢，係足足 delay 咗2個鐘。咁即係順理成章地呢，我係會趕唔切我下一班嘅飛機嘅。咁所以咧，我就唔可以如期咁樣喺16號飛到返香港啦。咁點解我會知道呢？我就喺個 lounge 嗰度坐低啦，我就睇到我張機票。我張機票係冇寫到呢，佢係邊個 gate 嘅。咁呢，本身原定嘅登機時間呢係17點05分。咁我就17點嘅時候就去咗嗰個牌嗰度睇到底我班機係幾時登機啦。然之後佢就話 delay 2個鐘。然後我心諗 GG 啦。2個鐘咁咪即係我趕唔到下一班機咯。跟住呢度有個女士咧都同我講話係啊，你趕唔到啊。5點29分啦，已經過埋佢個 departure 嘅時間啦。咁啱啱職員同我講啦，我而家可以行去 Gate 21嗰度等我班機啦。我啱啱咧就 check in 咗啦，唔知道呢一班係咪就係我哋嗰一班機？咁咧大家都仲未知道咧嗰個轉機情況會係點樣樣啊？Sorry. We'll be waiting here for another half an hour at the moment. At the moment, the weather is snowing there, temperature is freezing, and there's a light wind from the south. 成個流程就係坐喺架機嗰度等，跟住聽廣播，跟住等，跟住聽廣播。比原定時間大概遲咗1個半鐘就起飛啦。好彩中途有好食嘅飛機餐，咁我先開心返啲。平時我勁少食 macaron， 不過呢，今日我係需要一啲甜嘅嘢食啊。landing 嘅時候見到成個阿姆斯特丹都係俾雪覆蓋住㗎，一層厚厚嘅積雪，跑道都有機組人員喺度撒鹽。我而家嚟到咗阿姆斯特丹機場啦，準備轉機。我應該仲有少少時間，有機會趕得切。波地4分 F4。冇錯，最後都係趕唔切，去咗辦理轉機手續。條片可以繼續。我而家人喺阿姆斯特丹機場，跟住我啱啱 miss 咗我班機。咁我啱啱咧都去咗嗰個 transfer counter 嗰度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啦，有啲咩可以做到啦。咁佢哋咧啱啱咧就 print 咗一張新嘅 boarding pass 俾我。咁咧就係國泰嘅 boarding pass， 少少荒謬我覺得。而呢一張 boarding pass 咧係聽日12點，而家係夜晚嘅9點9，即係話呢，我將會有差唔多15個鐘喺呢度。fuck， 我喺機場見到老鼠喎。我覺得呢都有呢個拍片嘅價值，話俾大家聽，即係當大家如果搭飛機嘅時候呢，遇到架機 delay， 然之後 miss 咗你嘅接駁班機，你應該可以點樣做？航空公司咧就幫我安排咗酒店同埋接駁車，可以返酒店休息，然之後等到聽日之後再出發。所有嘅梳洗用品，即係譬如話梳啊、牙刷啊、洗面奶等等咧，都可以 claim 返航空公司嘅。經歷完呢個阿姆斯特丹機場迷宮之後呢，我終於都入到境啦。入境嘅時候，入境處職員問我：
你嚟 Amsterdam 嘅目的係乜嘢啊？我同佢講話，我唔係想嚟㗎，我班機 delay 咗，我要喺度 layover 一晚啊。佢仲要求我俾佢睇我新嘅一張 boarding pass， 睇完之後就揼咗個人 Welcome to the Netherlands。好荒謬啊！唔知點解會喺呢個國家，喺呢個城市啊，好荒謬啊！我冇數據，冇人，冇物，冇行李，自己一個呢就出咗去搭 shuttle bus 返酒店啦。可以見到成架 shuttle 呢係逼爆晒人㗎。可想而知嗰日天氣有幾咁惡劣，全部人班機都 cancel 或者 delay 咗。沿路返酒店經過，見到成個路面都係雪啊！我就喺櫃台嗰度排隊等 check in， 條隊長到排到出酒店。唔知係咪因為歐洲人呢做嘢係好慢㗎，我排咗都差唔多3個字先至到我。但係明明我排第3，我唔知後面嗰啲要等幾耐。到達酒店嘅時候已經夜晚10點幾啦，所以佢哋餐廳都閂咗。所以呢，佢哋膳食方面每人就提供一塊 pizza。嗰一棟 pizza 我諗都有50幾60塊啊，口味都冇得揀嘅，全部清一色芝士味 ，pepperoni 都唔多塊。酒店話係為咗照顧埋嗰一班 vegan 者、素食者喎。但係其實嚟到呢個時候，塊 pizza 已經凍晒㗎啦，不過好過冇啦。咁樣佢就俾咗一張咁嘅嘢我啦，就寫住 Air France KLM。咁咧我嘅 check out 咧就係12點，就有埋呢個嘅 dinner 啦 ，breakfast buffet 就冇 lunch 嘅。咁就有一個咁樣嘅字。本身呢個時間我仲有1到2個鐘我就飛到返香港啦。但係而家嘅我人喺阿姆斯特丹，因為我係搭2班機嘅，第一班機 delay 咗，令到我搭唔到下一班嘅接駁機。咁所以呢，航空公司咧就幫我安排咗下一架最快返香港嘅機 ，which is 係國泰今日嘅12點嘅機。我可以同大家講下航空公司賠償嗰方面係點樣處理啦。咁成個程序要點樣做呢？首先呢，你 miss 咗班機呢，佢哋係會幫你自動 book 過第2班機，然之後呢，你就要喺佢哋嘅官網嗰度呢 claim 翻你嘅酒店同埋飲食優惠券嘅。酒店嘅話呢，佢哋安排咗一間響機場大概10至15分鐘路程嘅酒店俾我哋啦，咁我覺得呢間酒店咧都非常之 decent。不過呢一間酒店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出面周圍咧係冇乜嘢，冇乜嘢餐廳啦，冇乜嘢設施嘅，因為畢竟喺機場附近。咁附近隔離咧，我知道有 KFC 同埋 M 記，除此之外咧我就唔知道啦。所以咧，如果你話你買啲日用品嘅話咧，係好難嘅。既然要住1晚酒店，就順便做個 room tour 啦。呢一日已經係第2日朝早啦。一入門左手邊有一個廁所嘅區域，淨係用嚟去廁所嘅啫，咁乾濕分嚟幾好嘅。跟住呢度咧就有個超大嘅浴缸，咁呢面咧就係沖涼嘅位置，就有上高嘅呢個花灑同埋拎嘅花灑，跟住有個超大嘅浴缸係按摩池 Jacuzzi。係啱啱瞓醒嘅我，咁我覺得都幾大幾靚嘅間酒店。跟住 ignore 我呢一堆嘢，呢度就係一張雙人床，咁呢度咧就係擺行李嘅地方啦。呢度有個 mini bar。神奇嘅位係原來咧我間房咧係有露台㗎，俾大家睇下。Ta-da！琴日咧呢度咧仲係全部都係雪。今日就有啲陽光，都仲有啲積雪嘅，凍啊！呢個安排都幾好，唔錯。而交通方面呢，我哋亦都可以搭免費嘅 shuttle 啦，咁就係直接穿梭酒店同埋機場，唔使俾額外嘅費用嘅。而飲食方面咧，佢都包咗晚餐同埋早餐，都係喺酒店嗰度食嘅。咁晚餐咧就係尋日佢哋派嘅 pizza，再加一個 soft drink 或者啤酒咁樣啦。而早餐咧就係佢哋酒店嘅 breakfast buffet，而佢嘅早餐咧係由朝早5點鐘開始。我好少聽酒店嘅早餐咧係5點鐘就可以開始有得食，可想而知咧有幾咁多嘅旅客係滯留咗喺呢一度嘅。我本身想講英國嘅天氣已經夠凍夠 shit 㗎啦，估唔到阿姆斯特丹仲 shit， 一路落雪，一路勁大風勁大雨，真係少少惡劣嘅。
除咗即日嘅賠償之外呢，我哋每個人呢都仲獲得咗一個咁樣嘅過夜包。有冇啲咩呢？有剃刀啦，有 hand sanitizing gel、止汗劑、shaving cream、makeup remover， 有啲 moisturizer， 有把梳同埋有牙刷。咁如果你話我呢一堆嘅日用品唔夠用嘅話，可以點呢？你係可以自己買嘅，買完之後呢 claim 翻航空公司就得㗎啦。咁當然你係要係一個 reasonable 合理嘅價錢範圍之內先可以 claim 到啦。拍完啱啱嗰條片呢，我就落咗去食早餐啊！呢度早餐呢個空間好大啊，乜都有㗎，連甜品都有啊！因為我知道呢一餐將會係我上機前最後一餐，所以我決定食飽啲。講埋行李方面，行李嘅話呢，如果你有寄艙行李呢，佢係唔會俾你拎嚟機場嘅。我有問航空公司職員到底我個託運行李會點樣處理，佢哋話會將個行李保管喺機場，你咩都唔使搞，總之佢哋就會幫埋你嘅行李做轉機啊！好彩我件行李加咗 AirTag， 可以一路追蹤住佢嘅行蹤，所以都想喺度大力咁建議大家幫自己嘅行李加返個 AirTag 啊！我覺得我可能要一副新嘅太陽眼鏡啊！我想講阿姆斯特丹嘅大麻味真係超勁啊！真係大麻合法化嘅國家係咁樣樣啊！哇，成條街都係大麻味啊！新衫 get 到，終於都返到機場準備登機啦！講埋事後嘅賠償，成個流程就係你要上返佢哋嘅官網，就撳入佢哋嘅退款及賠償嗰一度，打返你 booking 嘅 reference number 同埋你嘅名。你有嘢 claim 嘅話呢，就影返張單上去，跟住填埋剩低嘅資料就可以啦。之後嚟到大家最關心嘅一項，就係我可以獲得幾多現金嘅賠償呢？根據翻我 delay 嘅時間同埋我飛嘅距離，我會獲得5200蚊港幣嘅賠償。而購買日用品同埋必需品呢，就會有1200蚊港幣嘅 quota。而如果你自費 upgrade 而俾人 downgrade 咗嘅話，譬如話你買咗 extra leg room seat 或者買咗 premium econ， 然之後佢俾翻 econ 你坐嘅話呢，航空公司都會全數退翻個差額俾你嘅。而我啱啱講嗰個賠償金額會因應你飛唔同嘅地方、唔同小時嘅 delay 而有所改變嘅。而如果你有買旅遊保險嘅話，可以再 claim 保險公司。我15號嘅晏晝2點半出發，而家係17號嘅朝早7點。我唔知我用咗幾耐我先到，救命啊！好啦，條片嚟到呢度就完啦，我都終於返到香港啦。我冇拍到個結尾，所以我是但擺條片喺度就算啦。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如果有啲咩唔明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問我㗎。如果鍾意我嘅片嘅話呢，就記住 CLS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既然係咁嘅話，唔爭再 show 俾大家睇下我嘅 lounge 啦。其實呢度真係求其擺條片喺度，因為我諗唔到擺咩做彩蛋。本身我想擺機場見到老鼠嘅，不過大家前面已經睇咗啦，所以是但啦，呢度求其擺啦。